咁起飛啦，因為佢係冇錄音功能嘅。我未駁嗰兩粒攪棍添，睇下先啊！喂，你去似得唔得？你吹到嗰啲嘢歪晒，同埋好大聲。咁我今日咧會放膽啲，因為我證實咗咧，用呢個攪棍啊，即係呢個暢快飛行裝置咧，係可以飛得遠啲嘅。佢話可以10公里，同埋今日好似冇乜風。咁我校一校向下影先，向前啲先。但係我有個問題咧，我就唔係幾靚喎，因為我唔係好睇到個畫面嘅。其實，佢有少少，我向錯方向，我想向下影。咁呢度就康柏加樂徑嚟嘅，再向低啲先。咁我呢個係操作嘅，可唔可以再高啲？其實我都只係上咗10幾米喎，但係今日係冇風嘅，再上多啲先。其實我好驚嘅，因為我今日有 friend 行山咧，佢已經話見到有啲航拍機咧就瞓咗喺個地下度DJI Mavic 啊，嗰個牌子，咁可以飛快啲嘅，再向下啲先，都盡咗向下。我已經見唔到我機去到邊，其實去到邊啊？好遠嘅咯喎，原來。佢冇信號，記得通知我。咁其實我都只能夠睇，康柏加樂徑，我只能夠靠睇個 mon 嘅啫。其實呢度係咪有條路行嘅？我懷疑呢度有條路嘅。我完全唔覺得有進行向緊前嘅喎，原來比你想象中慢，轉慢啲先，睇唔到嘢喎。呢個係我個點啦，向翻下啲先。我睇唔到喎。呢度有條路落翻康柏加樂徑。影到康柏加樂徑嘅，咁一陣我可以喺呢度落去，跟住差唔多，其實冇乜必要喺度咁樣走嘅。咁我見有隻鷹喎，頭先，哇！山泥傾瀉嘅部分啦，哇，好遠喎！嘟嘟嘟，係咪可以自動翻嚟嘅？其實有冇？向上影下先。頭先我懷疑嗰條山脊咧就喺邊？呢一度咯，我懷疑係有得行嘅喎。因為我都想睇下嗰啲路。咁而家其實部機咧就遠離咗我，只係200幾米嘅啫。咁基本上我已經係睇唔到佢。咁咩聲都冇啦，已經。咁呢個檔咧就飛得有啲慢啊，冇喎，唔覺得行到喎，唔似行得喎。但我見好似呢啲石會有人影相嘅，咁算啦，應該就冇啦。哇！有啲風有啲驚。我睇唔到嘢呢度。好啦，呢度去返我個點啦，向下啲先。呢度係啲山泥傾瀉咗嘅路嚟嘅，其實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回程啦。其實你咁樣飛過去咧，佢即一啲電都話你用咗30%。咁只係飛咗5分鐘嘅，咁所以有機會係唔夠電嘅，唔好咁貪心。同埋佢
有時你要預佢失手㗎嘛，你自己都。康柏郊遊徑唔中光嘅，其實應該要隔 auto， 因為我而家唔係 auto， 有啲係 set 死咗，因為我嫌佢太光先。好，慢慢向下降落。我聽翻啲聲喺邊喎架機？我而家都睇唔到，應該係直線對住我嘅機。睇到啦，哇，好高喎，跌咗咁多都。飛機要降落啦，好大聲。減慢。哇，好準啊！哦，準確。完成第一轉7分鐘。咁而家咧，我要進行呢個繞圈訓練嘅。咁啊，仲有55% 電啦。喂，雖則咧，佢話咧可以10公里啦，但係其實粒電夠你10公里咩？粒電係唔夠你玩10公里嘅。我飛慢啲先，練習下先。係咯，點夠你飛10公里？頭先我咧飛咗幾百米嘅喎，佢都唔係好快嘅。我嗰陣喺度繞圈一輪之後咧，再換粒電試下。呢個圈我唔想打格仔啊，我要加快啲先。唔好突然之間有人咯。呢個應該唔算好貼張台嘅，0.9米，升翻高少少先。轉多啲彎先，喂，哇，係爭啲 milk。個視覺咧其實唔係好夠大，所以成日左邊啲嘢隱藏，一係轉多啲。唔係呢度黑咗。我諗我要多啲咧，係睇個畫面，唔好睇隻機。唔緊要，都無縫銜接嘅啦。好，試下調轉啦。呢度我又唔知點遮我個樣喎。我呢邊靚啲。成日你哋睇唔到我。其他畫面好似成熟喎。我唔記得擺翻我個收音機嘅附近添，睇下先，試下穿嗰個艇先，慢啲先。有冇阻隔？低飛，哇！呢度已經遮咗少少畫面㗎，即係遮咗信號，已經收唔到。但係冇衛星定位咁緊要咩？佢咪真係會自己識翻嚟？哇！係突逼咗好多。應該好在冇揩到嘢。暖暖地個人，
新組織。咁我而家呢一個起飛啦，玩多一粒電都要走啦。其實我出㗎，去啲光啲嘅地方先。哇，睇唔到嘢喎呢度。睇先，去到邊啊？唔係應該睇到，係應該睇到呢條路嘅，點解咁暗嘅？喂，咁唔好理啊，影啲有光嘅地方。係啊，咁樣啦。噔噔噔。其實可以去到幾遠呢？我嗰次話咧，佢話10公里啊嘛，跟住我喺屋企話，喂，其實可以飛到屋企喎。咁但係個問題，佢係唔夠電㗎。嗱，你而家都80幾啦，即刻好快冇晒啲電，定係唔好用全速咧？咁你其實影唔到啲乜㗎喎，係咪啊？你影唔到好多嘢㗎。咁而家呢個應該向下影會多啲嘢睇啊，定係向上咧？呢個都 OK 喎。而家有水渠，呢個落返康怡，我差唔多。我而家用啲電扯少少，因為我都走㗎啦。除非我一陣做嘅嘢係取消咗啦。我都好想自己取消佢，咦，50幾米喎！如果我已經升咗，原來我不知不覺升咗好多喎。頭先我都好似係上到50啫，跟住佢話返落嚟都驚唔夠電。係啊，呢個成日都碌錯方向添。哇，幾靚！即係話，如果我想影小馬山嘅話咧，我真係要去小馬山上邊。嘟嘟嘟，哇！耀東村，哇！係日出康城，幾遼闊。試下擰住面睇下係咩嚟先，轉快啲啦呢個。我未有女上到去喎，喺柏架山嗰個，睇下先有冇得校一校啲光。我呢度補翻光啲先，睇下得唔得先。得啦得啦，呢一個咧起碼睇到嘢先啦，頭先都睇唔到。我諗60幾要翻轉頭啦，安全起見係咪？唔好咁薄咧，向下先。好遠啦！而家我已經係上升到去，咦？我高過90米唔得嘅喎，我
我降翻低先，冇乜嘢睇喎，就喺呢度。雖然我已經升到好高啦，係咯，向前影係咩？咁即係如果我要想再高啲影咧，就只能夠自己去高啲啦。咁呢度都冇嘢睇喎，都影唔到成條康柏郊遊徑。係可以自動翻嚟嘅，其實。咁但係我而呢度操控下先啦。嗱，而家都得翻69% 電。咁你翻到嚟咪30咯，40咯。好遠啊！今次都真係飛得，但係其實都飛唔到去康怡嗰度。我試下降低啲先。呢度又係我哋頭先上嚟嗰度。好似隱約聽到啲聲，哇！好遠喎，其實。我呢度好似唔係我飛出嚟嗰個位嚟嘅，我要咁樣 U turn 先喺嗰個位度入返嚟嘅。因為呢度會撞樹嘅，直接過嚟，聽到啲聲，都幾大聲，咁細嘅機仔都唔係喎，係呢個位嚟。我就想影呢條路，因為上次好多人上個禮拜日。呢條路咧，你見到有人喺度，較翻暗一格先。我想影個縮圖喎，呢度，即係擺喺度影，然之後播翻快鏡。但係而家冇用咧，冇人。幾點嚟嘅？6分幾喎，3點半喎。落到去地鐵站都4點喎。睇咪真係可以自動降落先，返航。但係點解佢要爬升返呢？好搞笑啊！但我仲可以影個鏡，可以改個鏡頭。哦，係直落嘅，係呢個位嘛？喂！我冇喐嘅，好似唔